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輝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就嚟到呢個畫面，咁即係咩咧？咁你見到隔離幅圖都知道係咩啦？咁就係全新嘅討伐戰啊！咁雖然咧又遲咗出啦，咁但係唔緊要啦。咁同大家都講下個討伐戰先啦。我呢度搞過少少先，自己睇唔到。咁個討伐戰咧，咁你見到啦，首先咧呢個好似有啲人就唔清楚呢個討伐戰係咩嚟啦，而家都講解下啦。咁首先咧就你見到一個公告咁嘅嘢啦。其實呢個公告咧話俾人聽就邊個通關咗啲乜嘢啊咁樣。咁同埋咧有個人完成次數啦，同埋公會完成嘅次數啦。咁你見到我自己完成咗就4次困難。咁總公會就完成咗11次嘅，即係我其實自己咪打咗好多次嘅啫。咁正常啦，因為係所有公會即係80人打出嚟嘅嘢嚟噶嘛。咁我假設80人啦，我唔清楚係咪80人啦。咁咧見到有個建立任務啦，任務列表同討伐出嚟嘅。咁首先講下建立任務先。咁建立任務咧，基本上就有3個任務啦，基本上就係簡單啦、一般同困難嘅。咁呢個簡單咧就基本上咧就以一般嘅隊伍嚟講咧，你都最多只能打到唔係好多關嘅啫。基本上即係其關都唔係打到好多關，5分鐘之內。因為咧就5分鐘嘅時間咧，首先你要儲期啦。二嚟咧就因為入邊啲怪咧太多血啦，困難咧尤其是係困難啊，皇關咧好似係800幾萬血嘅，咁所以咧就基本上你一個人係無法可以通關晒20關咁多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就係建立任務嗰個重要啦，即係俾啲任務開出嚟就俾其他嘅公會會員就去打啦。咁咧任務列表啦，咁任務列表當然就係一啲人去開咗啲任務啦。係啦，咁開任務咁樣打啦，見到有啲進行中啦，即係有啲會員喺度打緊啦。咁其實有啲係假嘅，你見到呢個96%呢個咧，咁你撳落去咧，其實係撳咗入去嘅，而且係變咗15%嘅啫。基本上呢啲係假嘅，咁所以呢啲係筆嚟嘅。係啦，咁其實咧正常咧就係越下啲任務咧就會係越低嘅。咁你望下呢啲咧0%嘅啫，基本上係即係一入去死咗啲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同大家玩下啦。咁因為今日咧就官方就會送呢個戰力啊，即日使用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咧都要用鬼晒啦，唔好慳啦嚇。咁我哋咧就打個簡單先，簡單應該真係簡單嘅。咁我哋咧就試過玩過啦，基本上咧就會用呢隊嘅。咁大家都可以建議下用呢隊啦，或者用其他嘅隊啦。咁呢一隊咧其實我都幾爽嘅。咁呢一放牧北歐咧，因為冇乜木嘅隊員。係神族同埋魔族啊，係啊，冇乜隊員，可能有第9關嘅咯。咁入到嚟咧，正常咧，如果你係幫手討伐嘅話咧，卡過住添。咁基本上咧就你會入到嚟 CD 就會減5嘅。咁人卡住冇計啦，係咪先？仲卡緊喎，黐線！喂，我哋燒幾耐啊？要燒6粒喎，嗱，其實得5分鐘時間諗嘅啫，基本上咧就唔好諗咁耐啦。2、4、6一齊啦，咁記住呢度係打死佢啦，你唔好轉完之後打唔死佢啦，好弱智嘅嘛，成時，因為你冇咁多6粒珠。好啦，嚟到皇關啦，皇關咧就係30盾啦，因為呢個就係不變嘅，咁但係咧粒。好似冇燒到住啊！呢個錯誤示範，但係呢度咧係卡緊豬嘅，係咪卡豬啊？係卡豬，卡火豬。好啦，呢度齊豬啦，咁咧呢度就開一開期先。合體，咁佢嘅合體咧係要計時間嘅，所以咧記住，喂，拎咗喎。喂，拎咗喎，黐線，成個魔拎咗啊嘛，超精彩喎！咁龍蝦都計時間嘅，所以記得記住留意啊！所以龍蝦咧就喺適當嘅時候你先好用啦嚇。係啊，適當嘅時候先好開龍蝦啦嚇。
佢喺基本上呢度咧係應該係爭少少添，冇計啦，又卡住啦，因為啱啱自己開龍卡就卡住係正常嘅。嗱，其實基本上我哋夠時間嘅，係啊，但係要睇血量啦吓，即係冇自己夠血咁就俾打死咗啦，好弱智啊嘛。好，搞掂啦，打死咗少少啲，打死少少。好啦，咁討伐完之後有咩用咧？咁咧就會有啲獎勵嘅，咁咧就而家同大家睇下獎勵先啦。嗱，呢度就應該100% 噶啦。咁之後咧就會每次打完個關卡咧，應該有一隻或者2隻嘅呢啲咁嘅嘢嘅，即係靈魂嗰啲啊。討伐獎勵啦，咁咧唔知頭先咧我打完咧就冇獎勵嘅，好似，因為可能我打嘅百分比唔夠啦。咁咧而家見到咧好多獎勵啦，咁我自己咧就其實已經得到呢隻火龍好耐噶啦，即係呢隻火玉武神係嘛，係唔識讀佢名。咁同埋一堆入面初料啦，其實呢啲我未攞住，因為咧我攞咗我就好嘥背包嘅，因為呢度有5隻啦。咁俾大家望下隻火龍先，咁其實火龍咧其實爭1技嘅啫。火龍係基本上我揸1技就滿技噶啦。咁其實呢隻咧係同嗰隻呢隻叫咩咧？我成日唔記得咩名添。甲方啊，係啊，叫甲方。甲方嘅技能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如果你甲方未滿技咧，都可以不停喺度刷呢個昆拿，同一般咧就去打隻火龍翻嚟嘅。係啦，咁不停刷咧就係不停刷，係冇錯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打啦，因為今日體力又唔係即係戰力要送咗俾我哋啦，咁所以基本上繼續打冇問題噶啦。一般我哋打下啦，咁死咗就唔好介意啦，因為咧真係有機會死嘅，因為完全唔知係咩技能啦。我哋望一望佢死之前係咩技能先，因為呢度咧就有寫住嘅係腐蝕啊，蜘蛛腐蝕。咁阿麥斯 OWO 咧就話俾我聽就係蜘蛛腐蝕，咁即係腐蝕嘅豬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要暗隊嘅，咁暗隊冇得揀啦，係咪先？暗隊，咁我終於練好隻雙子啦。咁等級咧爭3呢嘅啫，基本上3呢就好易升到嘅啫。係啦，咁我估唔到咁快升嗰隻雙子咧，佢仲解放埋添。喂，有人打緊喎，咁嘅喂，有人打緊啦，我哋咁就重新搜尋先，咁樣睇下有冇啲係未打先。我哋打個困難啦。捉喺呢度，呢度做乜嘢？喂，中筆喎！喂喂，中筆喂 ，hello， 中筆啊喂，冇晒啊喂，黐線，見到啊？中筆喎，中筆啊！點解變咗30%嘅喂？計唔計啦？我哋討伐下呢個啦。咁呢個新年唔係GP 嗰個新年啦吓，記住，唔好誤會。咁我咧就水火木成員，咁我哋就用翻頭先嗰隊啦。不如係咪人神嚟嘅？咁咧基本上你用嘅人咧，基本上都係全部都係自己公會入啲人嚟嘅。呢隊好似唔係幾好喎，我用呢隊先。係啊，基本上都係自己公會嘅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如果你想要嗰啲隊員嘅話咧，你自己問公會嘅會員去轉啦。咁因為咧就你唔可以用街外嘅朋友去用嘅，咁所以嗰時咧就我諗住想用木巴比神、巴比倫神去打嘅，點知冇，哇風化喎，哇搞乜樣啊！嗱，記住啊，困難啲血係非常之高嘅，咁所以記住咧就死咗都唔好喊出嚟，因為咧真係有機會死嘅。係啊，咁睇下我打到邊一關啦可以。咁其實啲技能咧係唔需要留嘅，我記得。哇，咁樣啊，又唔可以開技嘅喎。原來我卡火豬嘅。佢唔諗啦，爆啦！佢唔跳起就好衰。哦，應該死到。係因為卡住，佢卡技人啊。因為技人咧就唔係幾好呢隊。係啊，咁我哋就基本上咧呢度打唔到1% 嘅，應該就係應該打唔到1%。
係啊，咁你見到就咁樣啦。我同啲會員講嘢啦，風字係竹歌係嘛？風化豬呢隻遺言啦吓，小燒啊！好啦，咁呢就其實我哋可以自己開任務嘅，咁我哋就開個簡單啦，不如其實都想賺啲靈魂石啊嗰啲嘅啫，其實。咁我哋就用翻頭先嗰對，死都撳錯，唔好意思，緊張。我用翻對七呼皇隊啦，我哋打個簡單啦，咁開個簡單呢，基本上就互惠互利嘅啫，基本上都係賺靈魂石嘅。如果你唔係需要或者火龍嘅話呢，基本上你開簡單都冇問題嘅。但係最好就一般啦，因為一般就會有人面料嘅，但係有機會有人面料啦、入面初料啦，入面初料佢唔好用噶，因為我多到喊出嚟。哇！冇咁口氣啊喂！我原本都想開直播嘅，但係咧因為咧呢個其實呢個遊呢個討伐戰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好吸引到各位玩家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因為佢獎勵首先就好虧啦，即係打困難都會遇到1000年靈魂石嘅獎勵啦，咁即係幾虧嘅啫。咁第二咧就佢啲血太多啦，多到喊出嚟都打唔入嘅。咁呢一隊咧係其實基本上轉咗3色絕豬咧，基本上都可以打入噶啦。呢度再減傷添。嗱，好比阿輝係最真人類嘅豬豬。好啦，嚟到第3關啦。咁我哋其實盡量要不停咁衝上去，基本上技能咧就唔使慳嘅。哇，咩嚟㗎？6粒火柱啊！夠啦，仲有攻擊添。哎呀，唔夠爆。個問題係唔夠爆，我哋留翻啲火柱先。如果木燃氣咧，咪即係火燃氣應該打死嘅呢度，再減上添。哇，幾打唔死。好啦，嚟到第4關啦，咁我哋基本上盡量爆上去咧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哇，有未啊？水火木，開技啊！開嚟做咩咧？呢個技能就純粹想增加多啲木珠掉落，但係唔覺得木珠掉落率多咗嘅，係心珠掉落率高咗啫。可能到第5關啦，第5關咧其實基本上咧我哋可以開技能啦。呢度咧就係暗珠嘅會幫你轉，但係唔係玩咁多啲朋友咧，基本上呢度冇乜意義嘅，因為盡量爆。咁龍蝦記住就唔好亂開啦，即係你冇乜必要都唔好話開啦。哇，咁狗嘅，你注意我唔識轉化咩？哈哈哈！所以呢個開龍蝦都冇乜意義嘅。嗱，完全唔覺得木珠掉落得多咗嘅，純粹真係變咗木強化啫。你睇唔開技都木珠多到咧，我完全唔記得可以燒水火木嘅添。好啦，你下一關，我哋騎住快啊，盡量要第6關啦。咁第6關咧就係武師增加盾啊，好似係，即係如果你做唔到呢個冇啊，呢個普通武師嚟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叫臨最後嗰啲時間咧就好開龍蝦啦，即係臨最後嗰20秒啊，或者10零秒咧嗰時差唔多開龍蝦啦，唔係咧就會蝕咗啦。咩嚟㗎？哇！你冇黐線㗎，幫人加血啊！唔該你喎，但好在我哋呢一隊護佢都唔係話好差啫。盡量爆啊！去啊，比卡超！
基本上你見到條路徑就唔好諗啦，去啦，有嘅人就爆啦。而家基本上我哋係爭少少到皇冠嘅啫，喂又係你啊？呢個真係要諗下喎。嗱，基本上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剩啦，我哋唔好開龍黑住。係啊，呢度開啦，呢度要乜技都開晒啦。哇，咁樣。我哋呢度開龍黑，我哋基本上咧爭少少就可以過晒咁多關嘅。我呢度基本上咧乜豬都燒晒就算啦，因為咧下一關嘅事咧就唔係你啲豬嘅決定嘅，係隨機嘅人。好啦，19分，唔錯。好啦，基本上我就即刻死噶啦。我係爭一關咋。咁咧，如果你想攞晒所有獎勵，基本上咧即刻衝翻入去嗰關度咧，基本上就可以攞埋先基本嘅獎勵噶啦。我自一個打90%啊，冇晒你先。到皇冠啦。因為皇冠30盾咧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基本上就可以自己完成埋個關去啦。係啦，但唔知點解會有人衝入去打嘅，即係呢個其實都係筆嚟嘅。係啊，咁就算啦。係啦，咁咧其實一般即係簡單，其實真係好簡單嘅。係啦，咁咧就今日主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啦。咁基本上咧就打討伐戰就去賺一啲嘅獎勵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未打到火龍嘅話呢，咁記得就快啲去討伐下你自己公會入邊嘅任務啦。係啦，咁呢其實我呢就基本上就喺第一日出現嘅時候呢，即係第一日出呢個討伐戰嘅時候呢，基本上我打一般嘅時候我已經跌咗呢隻火龍好耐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就點解爭一技呢？因為呢唔知點解官方咪筆咗，因為我明明食咗2隻人味料呢，佢同我講得識一技。係啦，咁呢個可能係筆嚟嘅。咁就算啦，唔理佢筆啦，費 report 啦，麻鬼煩。係啊，咁下次就建議大家食人面料嘅時候咧，盡量一隻一隻咁餵啦。如果以免俾官方嘅筆食咗你隻人面料嘅話咧，就盡量一隻一隻咁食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神魔片段或者其他嘅片段翻嚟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喂，如果大家未參加 SRW 神魔交流賽嘅朋友，快啲嚟到神魔殿堂專頁。去翻呢個 post，然後撳喺呢度拎到，然後填寫一啲好簡單嘅表格嘅內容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活動呢，只係香港地區參加啦。如果大家香港嘅朋友，記得嚟快啲參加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拜拜。